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上皇頻道。早前分享過由觀音廟婆婆教落嘅聚寶盆接法，有唔少網友都追問婆婆接開嘅金頂究竟係點接呢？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要喐喐手指公 like 呢條片，同埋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呢位婆婆咧就堅持每個月咧都會由將軍澳去觀音廟拜神嘅，見佢咁神心，於是我就請教佢啦。佢習慣咧會搭起3層嘅聚寶盆。嗱，想知聚寶盆點接咧？可以撳右上角資訊卡重溫。搭起聚寶盆，加埋紅色貴人紙，最面頭咧亦會放一個金頂，寓意頂起升起貴人。即刻睇下點接啦！首先咧就要準備一張大手巾啦，然後咧對接，好啦，再對接，然後咧打開面頭一幅嘅正方形啦。咁就壓開佢成為一個三角形。嗱，就算咧突咗條邊咧都係唔緊要嘅。咁後面咧都一樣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倒翻轉個三角形啦。喺左邊咧先向中線接一個三角形，右邊咧都一樣啦。背面咧都一樣接法嘅。好啦，咁就喺底部咧向中線對接，右邊都係啦。咁背面咧都係同樣接法嘅，然後咧就喺底部嘅腳仔咧係向上收平佢，再接多一下收好佢，另一邊都係啦。咁背面咧都一樣要收平喎。嗱，基本上咧就接好噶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嗱，如果想一陣打開得靚啲咧，我就會喺底部咧再輕輕咁壓條接痕啦。大家咧亦可以喺底部嘅腳仔用釘書機釘實，咁咧就再打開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嗱，覺得呢款金頂易接嘅話咧，就記得幫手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按讚分享嘅人咧，祝你哋心想事成啊！好啦，我哋重溫多次嘅接法啦。觀音廟呢位婆婆咧就話呢個只係佢自己用開嘅拜神方法，而佢自己咧都堅持咗好多年㗎，因為佢都覺得自己入到廟先接寶咧就好論盡，所以咧佢每次入廟拜神咧都會準備好3個聚寶盆加1個金頂，另外就加一份觀音衣寶，咁多年咧都係咁拜㗎。佢話咧其實形式咧都係其次，最緊要咧係誠心啊！嗱，如果大家有咩經驗分享咧，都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，同埋一定要留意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啦。我哋嚟緊咧都會分享更多元寶接法同埋玄學嘅資訊。我哋下個禮拜見啦，拜拜。